大家好噶嘛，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北區公園嘅花花咁啊，見冇落雨啦，咁啊上次亦都咧落雨啊嘛，去唔到，所以有少少心癮咧，見到冇落雨咧就嗱咧就下晝5點零咧去行下，咁啊上次咧隔條馬路就有卻步啊，咁啊今日咧就可以繼續行埋，不過咧我行到粉嶺中心唔係呢個上水中心嘅時候咧，遇到早前喺北區公園識嘅呢個師姐，咁啊，佢跟住當然我就問佢啦，咁啊佢應該住附近嘅，咁啊經常去北區公園，咁問佢因為有咩花啊成，佢話咧花就唔多啊，但係就多雀。不過因為呢陣咧都係落緊雨啦，咁我都唔敢有太多嘅要求啊。咁呢度咧最靚咧就係啲古色古香嘅亭台樓閣啦。咁呢個公園咧係一個中式嘅公園嚟嘅，咁佢圍繞住呢個人工湖咧，有啲亭啊、走廊啊、城啊，咁中間咧亦都有啲落雨蟲啊、水入邊啊，咁夏天反而就少啲，咁冬天咧就可以影下呢個落雨蟲變色。咁大家見到呢啲木建築嘅架構咧，即係斗拱一類嗰啲咧都好靚。咁雖然咧而家都下邊嘅修葺咧就圍欄咧用咗金屬啊。咁見到呢個公園嘅打卡位咁行前少少咧就有一條橋同埋一個局部，咁嗰度咧就有呢個杉樹。咁見到嗰隻天星碼頭嘅模型咧，唔係天星小輪嘅呢個模型咧，似曾相識啊！咁其實就係花展早前嘅玉玉號啊。跟住咧我就行去呢個局部下邊，咁見到隻雀仔咁好得意噶嘛，喺呢個鐵絲網上面咧健步唔係如飛啊，咁如履平地啊，咁穩步前進，咁應該可能喺度揾食食，所以咧成為今日嘅第一個主角。咁跟住咧，我就諗住影散樹啦。咁平時喺下邊低炒就冇咁好噶嘛，行上去高少少嘅位置咁影下。咁見到呢個紫花綠籬草啊，咁隔離咧亦都有呢個正常。其實黃昏嗰段應該係落晒咁滯，不過可能咧陰天有啲就未落嘅。見到隔離隻螞蟻咧就揾緊食，所以咧都同佢打下卡，係啦。咁好少見咁大隻嘅蟻嚟㗎，呢隻蟻咧應該都有啲攻擊性啊。咁見到佢個嘴咧都比較係啦，好似有兩個鉗仔咁樣。喺高位咧，特別喺影花咧有個好處咧，就係有啲樹比較高啲。咁如果你下邊睇嘅係冇咁好嘅，咁最好咧就係我哋眼嘅呢個水平位置左右咧睇嘢咧就會舒服啲，同埋係睇得真少少啊。咁見到雖然係5點幾但係嗰個好多昆蟲咧喺度揾食。細心睇咧，全部都係呢個黃蜂啦，或者即係黃色嗰隻另外咧就係隻虎頭蜂啦，黃黑色嘅係啦，黑色為主啦。個體型咧都係比較大啲嘅呢啲蜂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啲兇殘少少嘅蜂或者佢哋仲除咗話係尾嗰個有條刺之外咧，其實佢哋個嘴咧其實係可以咬，都好硬淨亦都可以肉食類嘅蜂可以食其他嘅小蜜蜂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咧呢啲都係
其實我見到佢哋自己採蜜咧係好欣慰㗎，即係唔會去搶劫啲小蜜蜂啊成。因為咧我平時見到佢哋咧有特別喺我屋企門口啦，咁通常就係揾食就係搶劫啲小蜜蜂啊，或者殺死啲小蜜蜂擔走㗎，或者直接咧就劏肚開餐。咁大家見到呢啲蜂咧，就最好都係遠離少少啦嚇。咁佢個攻擊力咧都係比較勁啲嘅。咁佢唔同我哋平時嗰啲小蜜蜂咧，就比較溫順。咁如果真係遇到佢哋啦，咁亦都唔使驚啊。咁正常佢哋都唔會話針人嘅。咁如果佢喺你身或者上面咧，最好就唔好拍佢。咁用啲風力咧，或者啲風扇仔吹走佢咧就 OK 㗎啦。咁或者咧就用口氣咧都吹都可以嘅。上面咧都係密密麻麻嘅蜂，呢個虎頭蜂同黃蜂嘅世界。咁其他嘅小蜜蜂咧，其實見到佢哋咁當然係唔敢出現啦嚇。咁因為體型或者成都係爭好遠。咁下邊嘅局部下邊咧就係有啲植物啦。咁呢個咧就係白色嘅野薑花。咁每次見到白色咧，我都覺得好舒服啦。亦都好似好純潔或者係一個比較單一少少嘅。咁有啲人咧話佢嗰個清香或者幽香咧比較持久。不過唔知係咪空曠地方咁我其實都聞唔係好到，亦都有機會咧係我個鼻咧就比較弱少少嘅。行到呢度咧就應該有啲，如果桂花開嘅話咧，會有一陣隱隱約約嘅香味。大家見到啲非常之靚湖邊嘅呢個龍船花咧，亦都見到隻虎頭蜂喺度揾食嘅。不過就唔使擒高擒低呢隻咧就喺下邊低啲嘅地方揾食。見到呢度咧就有啲走廊啦，呢個傳統式嘅，都以木建築為主咁夏天咧好熱嘅天氣，下邊咧就非常舒服。唞涼坐食下嘢食。喺呢度前少少嘅山坡咧，亦都有啲散樹啦，有呢個巴西野牡丹呢隻都應該粗生粗養少少一年四季幾乎都見到佢開花咁滯。正常咧有陣時咧都見到好熟悉，所以就比較少影啲。公園咧亦都有啲假大茶花成。呢度嘅花咧就除咗啲即係個蜂女之外咧，亦都有隻相思仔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就都影咗10幾分鐘。不過相思仔咧其實都驚啲虎頭蜂飛埋去佢本身都係比較細膽啦，活潑少少嘅。啱對住呢啲有虎頭蜂。就算人咧，有啲人對佢嗰個正常如果俾佢咬親咧，其實都腫起碼幾日㗎，嗰啲黃蜂一類。有啲人咧最危險，反而有啲人咧對佢嗰個毒液有啲敏感就會有機會致命。正常咧，其實如果係少量或者一個針咧，其實都唔會話。你只要早少少將佢條刺或者個傷口洗沖下水咧，佢嗰個毒液相對都少啲，就未必話會好嚴重嘅。
咁可能就等1-2個星期咧就康復翻嘅啫。不過如果針得多咧，有啲人咧亦都話會致命啊，所以咧大家應該學下呢個相思仔，咁同佢哋保持翻少少安全距離咧就啱。咁其實我影呢啲散樹咧，亦都係遇到有啲師兄咧，就原來佢話咧喺呢個時間咧，有可能戶外嗰啲花咧唔算話多啊。佢話有啲雀仔咧就中意係嚟呢啲揾食，所以咧佢就話影雀係啦。咁變咗咧，有陣時我經過咧，如果佢開花咧，我都會影下。咁以前因為個高位咧，其實就比較高啲啦。咁你冇特別去留意咧，反而就話唔會話好特別啊。咁呢個後邊好似有隻竹蜂啊，黑色嘅，咁都係啲胡蜂嘅一類。哇，2隻相思仔下，好熱鬧。各自各揾食啊，各自各精彩噶嘛。都見到呢個畫面咧，都幾特別啦，幾好。咁大家提下大家，咁我去公園咧，最好都係着翻啲長褲啊，咁都比較多蚊蟲。所以我就喺下邊企咗10零分鐘啫。咦，突然間又見到呢隻松鼠仔啊！不過行動就非常之快，擔住嗰啲好似啲樹根啊一類，定係啲亦都見到呢隻下緊啊！呢隻就紫色或者藍色啊，紫藍色就我中意咧，佢就低沉少少啊呢隻啊。我比較中意嗰隻粉紅色多啲。呢度咧北區公園就遇唔到啊。仲有啲鐵海棠啦，亦都比較內行少少㗎。就算唔記得淋水咧，都冇問題啊。個花咧亦都比較耐啲。早前嘅呢個穗花棋盤腳咧，而家真係見到個棋盤腳啦。但係咧每一串結嘅果實咧都係多質，好似呢個比較多啲，有3粒啫啊。有啲少咧就1粒2粒籽嘅啫唔算話多。下邊咧亦都有個花圃咧，就係呢個好似菊花。其實咧佢就寫住咩？光輝歲月呢個向日葵啊。不過好可惜，最近啲太陽就少啲啦。佢個狀態都麻麻地嘅，反而隔離嘅呢個風雨蘭咧就可能有風雨啦，更加啱佢生長或者盛放。最後咧我就喺個艇度咧就影呢個花瓣。有個好處咧就唔使起身坐低見頭暈啊，或者踎得好低啊。坐喺定，跟住攞支鏡頭挨下咁樣就可以影嘅。舒服啦。第二咧嗰個有個盆栽位咧都擺得比較高少少嘅，變咗咧睇嘅時候咧就即係無論你影又好啦，睇又好，或者拍片都好啦，其實就舒服啲，係啦，亦都可以好似平時嗰啲咩低炒嘅位置咧都可以啊。
咁呢度嘅向日葵咧就靚少少啊，感覺上可能就係最近嗰啲雨水咧有一邊咧佢有遮擋，咁有個挺咁樣係啦，遮一遮咁啊會好少少，或者高位啦咁啊去水又好啲啦。咁所以咧就喺度坐低影就喺呢個亭位啦。咁我都係坐喺嗰個角落位咧咁啊影嘅啫。咁見到下邊咧亦都有啲紅色嘅雞冠花。咁再前面咧就係粉嶺圍。同埋呢邊咧路邊咧亦都有啲風雨蘭啊，細小啲嘅花咁啊。粉紫色多啊，咁啊偶然咧亦都有啲細啲嘅，咁啊黃色嗰度咧就係啲向日葵花圃啦。咁呢個就係雞冠花啦，咁見到咧真係好似一個蘑菇形啊，咁啊幾特別。咁有啲地方咧就花咧唔單止係欣賞睇啊，咁啊仲係食噶，咁我會用嚟炒菜。咁我哋南方或者廣東就少啲啦。如果喺長焦鏡咧影下呢個風雨蘭咧，其實都係一個花海嚟。零零舍舍係啦，呢個黃色咧特別搶眼啦。咁因為大部分咧都係粉紫色嗰隻。咁呢個咧就係龍船花啦。我見到牆邊咧有隻雀仔啊，咁好快走咗。咁跟住咧就行去前少少嘅粉嶺圍同埋風水池。咁呢個咧就係正門口啊。咁平時如果唔係多雲啊，咁大家見到個天空咧，其實好多啲雲啊，咁冇乜層次感啊。咁如果係藍天白雲啦，或者係藍天或者係入夜嗰陣時咧，就會有氣氛少少嘅。咁我咧都係第一次咧行呢個城門入去啊。咁呢個城門咧行入去好似時光隧道咁樣，一條比較窄少少嘅路。咁佢有別於好似曾大屋一類咧，一入去就係正門口係祠堂啊。咁佢呢度嘅入去反而用咗一條巷啦，去做一個中軸線。跟住出嚟咧就係村委會嗰邊，即係後邊嘅士多或者球場。咁行前少少呢間咧就係佢哋粉嶺圍嘅私塾啊。師德書室啊，咁都有100幾年嘅歷史。咁以前冇學校咧，就係靠村民咧自己揾啲老師翻嚟教嘅。大家見到出邊咧寫住粉嶺學校。咁粉嶺學校咧就後期少少，咁其實就喺後邊嘅啫嚇。咁呢個咧後邊嘅風水林啊，就係啲竹林嚟嘅，不過剩翻咧就少啲嘅竹。呢個咧就油站啦。咁因為佢個油站咧係紅色好搶眼啊。行啦，由上水北區公園、粉嶺圍，跟住咧就粉嶺政府合署啦。隔離咧就係粉嶺球場。見到其實下隔離個地盤咧荒廢咗幾廿年之後而家就做翻啲起樓啦。不知不覺都起碼30-40年啦。見到佢都係做停車場。呢個咧其實花咧就唔算話多㗎，不過呢幾特別，有啲黃色嘅龍船花。中間咧亦都有啲杜鵑啊，應該係比利時杜鵑一類嗰啲幾靚粉紅色好似。呢度咧比較多紫薇花大家見到咧，所以咧我都忍唔住咧就攞咗支鏡，即係收埋咗個鏡頭咧，就攞翻出嚟影下。
咁啊，紫薇花就最近落雨啦，咁佢個影響都唔係話好大啊。同埋大家見到嗰個光線咧，可能冇乜質感，但係咧嗰個光線就相對就柔和啲啊。同埋亦都見到啲玫瑰啦。咁我反而喺呢度咧就見到隻粉紅色呢隻嚇，我覺得粉紅色呢隻咧就比較溫馨少少或者陽光啲、開心啲係啦。紫色嗰隻咧反而就係低沉啲。咁啊呢個玫瑰咧，我覺得雖然佢有花瓣有缺陷碼，但係我覺得咧，因為雨後咧反而更加仲繼續可以綻放美麗咧，其實就非常之難得啊！所以咧，我覺得佢係另外一番嘅靚。咁除咗紫薇花之外咧，咁特別少少就喺球場咧，我竟然見到呢個紫藤花啊！咁通常4月嗰陣時就開啦，咁有啲地方咧就開兩浸，但係喺香港咁呢個就天堂鳥啦。咁喺香港咧就好少見得開得比較靚啲嘅紫藤花，所以咧我見到佢開咧我都好意外或者開心。但係咧就唔多咁都係喺籃球場凳上面嘅棚位嘅啫。咁大家有時間可以去屯門楊小坑公園嗰邊咧嘅就睇睇啦嚇。咁香港可能個天氣就唔算話好適合啦。咁通常就爭啲嘅，我覺得係。特別當我去完呢個江西，唔係呢個係啦江西啦，或者係武漢嗰邊之後咧，我覺得香港嘅紫薇花就真係弱少少啊。咁今日分享咁多，大家有時間就可以行下，拜拜。